大家好，我係 Fairmont 梅家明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咧就係喺 Surrey 同埋 Lenny 附近嘅，即係喺個交界個 Willowbrook Mall 有個新嘅叫 Park and Maven Townhouse 城市屋。咁大家睇到呢個好大呢個係廚房嚟嘅，依間係我哋今日睇嘅第一個咧就係3房嘅1504尺嘅，咁雙車房嘅，樓底係9尺高嘅，全部係內置燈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啲廚具啦。第一好多櫃女士們就中意啦。第二全部咧就係石英嘅硬嘅台面，雙星盤，廚房有窗有斑馬窗簾。咁嗱，呢邊咧就雙門雪櫃嘅，雙門雪櫃。咁樓上亦都係好多櫃嘅。咁我哋行過嚟呢邊睇咯喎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露台啦。呢個大露台咧有成60-70尺嘅，大家barbecue都 OK 噶啦。露台出嚟行過嚟呢個咧，我企緊呢個位咧就係 dining room， 大家食飯嘅地方嚟嘅。咁一睇成形啦，你睇下大家睇到好大嘅 living room， 其實呢個1540尺嘅積咧用盡晒嘅。大家睇下呢度可以擺電視啦，當然啦，音響啦，大 sofa 啦，大嘅椅啊，同埋硬木地板嚟嘅，全部係硬木地板嚟嘅，10年新屋保養嘅。咁我哋呢度講好快咧，睇完個廚房啦，dining room living room， 咁我哋而家行上樓上啦，好快嘅啫。咁嚟到呢度咧有一個 powder room 喎，即係喺正層嘅洗手間，正層嘅洗手間，呢個係洗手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樓梯上去上高咯喎。咁大家睇到啦，我而家右手邊呢度咧就主人房，主人房一樣係9尺樓底嘅，而且係好闊嘅，擺咗大king size床，我睇過，入嚟睇。各位睇下，呢一張係大嘅king size床，咁兩邊仲有櫃，兩邊又有個 end table， 咁然後咧前面呢邊咧仲有位你擺梳妝台，同埋一個好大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9尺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影入去睇睇啊！呢個洗手間亦都係雙星盤嘅，兩星盤後面係瓷磚一路到頂嘅，瓷磚上到頂嘅呢個位咧係好闊嘅亦都有窗喎，咁唔會有啲水蒸氣喺入邊啦。咁我就睇埋另外兩間房，另外兩間房都好大㗎。呢個係主人房嘅嗰個櫃啦。衣櫃啦，咁我行入嚟咯喎，咁呢度咧如果你有女女嘅，咁女女住呢度啦，一樣係一張 queen size 床，好大，然後呢邊望出去咧，好靚嘅景，全部新嘅，呢度全部新嘅建築群嚟嘅，咁我哋又行翻出去另一個位啦。咁呢個咧，如果閣下有仔仔嘅，咁呢個好明顯啦，係男仔房啦，咁亦都係一張 double bed 嘅，甚至你擺 queen size bed 都可以嘅，一樣全部床擺完之後咧，都有可以擺2個end table 同埋一張書台同埋一張書台大家可以睇到，一樣係9尺樓底高嘅，咁呢個基本上嚟講咧，就係呢個2層結構，下面咧仲有停車場。係有個雙門嘅停車場。好啦，咁大家嚟到睇睇，樓上兩間房咧就共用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嚟講咧，亦都係瓷磚上頂嘅，好新穎嘅。咁嚟講，基本上咧，呢個1540尺雙車房。喺近住 Willowbrook Mall 附近，咁仲有講漏咗洗衣乾衣機喺埋呢度，呢條片係隨心拍嘅啫，咁希望大家 OK 啦。價錢呢隻咁嘅3房價錢咧
由869000去到889000，咁其實係呢只係大型嘅3房，但係佢仲有另外2種咧，叫做中型3房喎，價錢仲吸引，799000去到899000，對唔住，799000去到呢個800900，咁有咩問題打我電話604-830-3938，604-830-3938，我要約時間去優先登記睇屋嘅，大家 call 我啦。